阿媽話我細細個開始就好多嘢講，經常都會同我分享我嘅興趣，一講起就停唔到嘴。我自細就中意認識朋友，中意搵人玩。我覺得自己嘅性格都算外向啦。不過唔知幾時開始，個個都埋晒堆嘅時候，只有我係一個人。返學一個人，小休午膳做 project 都係一個人。我知佢哋會喺背後笑我，幫我改啲唔好聽嘅名。我冇諗過，我曾經咁真心同佢哋分享，會換嚟咁樣嘅對待。我覺得人真係好可怕。我集中唔到精神上堂，我好驚做咩都俾人笑。嗰段日子，我每日放學返嚟，啲眼淚就係咁流，飯都唔想食。屋企人問我發生咗咩事，但我解釋唔到，亦都控制唔到自己啲眼淚。我努力過㗎啦，但係我真係踏唔出腳步再入校園。我唔想再返學，唔想再面對啲同學。點解佢哋要咁對我啊？我係咪做錯咗啲咩？其實我係咪好有問題？但係自己都唔知。之後因為媽咪擔心我再咁落去會傷害自己，所以決定帶我去睇醫生。醫生確診咗我有混合焦慮抑鬱症，跟住媽咪就上網揾到間中心，話要帶我去幫我改善我嘅情況。其實係一個勸我返學嘅地方。唉，我真係好唔想再返去面對啲人，同埋嗰度嘅人會唔會都唔中意我呢？但係媽咪好似真係好擔心我，佢仲為咗要喺屋企睇住我，連份工都辭埋。嗰日去到，佢哋問咗我好多嘢，原來唔單止係返學，佢哋仲想知我中意啲咩。當佢哋講出丹尼士331巴士嗰下，我都嚇咗一下啊！點解佢哋會知嘅？雖然佢哋淨係識個名，但係唔緊要啊！嗰下我都好詳細咁解釋咗俾佢哋聽，佢哋都話好開心學到嘢。可能太耐冇出街，嗰日我返到屋企好攰，迷糊間好似聽到我部電話有 WhatsApp 嘅通知，原來係佢哋。嗰時我諗咗好耐應該點樣應，最後 say 咗個 hi 就算。跟住佢哋都有 keep 住揾我，關心我嘅狀態。其實我有諗過同佢哋傾下，但係我最後都唔敢覆，唔想講錯嘢，令佢哋都唔中意我。有次佢哋再 WhatsApp 我，邀請我去巴士廠參觀。咁巴士廠呢都真係未去過，確實係有啲吸引嘅。仲有個上次見過嘅姑娘都會去，咁樣又好似 OK 喎。請問前面呢位朋友你影相㗎？唔使啦，唔該。OK， 你唔影，咁下個到我啦。話時話，之前好少見過你喎，你叫咩名啊？你叫我 Alan 得噶啦。Hi Alan，我叫 Elton 啊，我而家讀緊書，夾唔時返下 part time。我嘅興趣係，等等先啊，當我影相啦，轉頭再講。開心嘅時間真過得特別快啊！哎呀，弊啦，唔記得你叫咩名添？記得啦，你叫 Alan。喂，你同我哋一齊去食米先啦。好啊。過去我曾經以為自己係一個異類，但嚟到呢度令我開始諗，其實之前只不過係我中意嘅嘢同大家唔同，我嘅相處方式同大部分嘅人亦未必一樣，雖然唔多，但原來仲有同我相似嘅人，同願意認識我嘅人，似乎喺度，我可以做返自己。